咩上嚟啦！哇，落雨咁樣啦，太誇張啦！早晨，喺冰島第11個朝頭早啦。尋晚嘅住宿就係望住呢一片一望無際嘅景啦，仲喺度見到極光添。呢度就係尋晚嘅住宿啦，一望無際。佢距離黑沙灘只需要5至8分鐘嘅車程就到啦。早晨，不知不覺嚟到第11日嘅冰島旅程。今日我哋會首先去到住宿附近嘅一個黑沙灘，亦都係冰島好著名嘅黑沙灘。黑沙灘就有好多嘅喺冰島，但係點解呢個咁出名呢？因為呢，佢呢個側邊呢有一排玄武岩石喺旁邊，好唔同啊！呢個黑沙灘。另外之後我哋就會去一個海蝕洞，嗰個海蝕洞呢，就係《星球大戰》呢套電影喺嗰度拍攝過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去睇一睇啦。之後呢，晏晝呢就會食一間 Vik 小鎮嘅一間餐廳做 lunch， 再跟住我哋就再去睇2條瀑布，唔知睇唔睇到呢？今次又跟住我哋今晚呢就會翻返去首都雷克雅未克嗰度住噶啦，一連住2晚。前面應該就係呢一個小鎮嘅教堂，佢係紅色做主調嘅呢一間教堂。沿住呢一條路呢，一直去開往冰島最著名嘅黑沙灘。黑沙灘呢，呢個停車場呢都係要付費嘅。佢總共有2個停車場啦，呢個係 P2，前少少呢，你見到呢喺山隔離呢。嗰個就係 P1 啦，一陣我哋拍近少少先。大家留意翻呢個 parking 呢，佢 P2 呢係遠少少啦，但係個價錢呢係平啲嘅。但係 P1 個 parking 呢，佢收費呢係貴啲，仲要係3個鐘頭一次收錢。咁但係你 P2 呢度呢，就可以一日拍足全日都 OK 啦，收750蚊嘅冰島幣。P1 呢度其實好多車，呢邊就係 P1 嘅停車場啦。你見到好多車牌咗喺側邊啦，然後前邊呢應該有個 visitor centre， 可能有廁所或者餐廳嘅，仲有啲旅遊巴牌咗喺度。而家落咗車前往呢個黑沙灘，建議大家泊喺 P1 咯，咁就唔使行咁遠，方便啲，但係個價錢就貴啲咯。隔離呢度有間餐廳仔，同埋會有廁所喺裏面啦。收唔收錢就我唔知，但係多數呢停車要收錢嘅地方呢，就應該廁所免費。呢度旁邊呢就有條路啦，可以沿住呢度一直行，就行到去黑沙灘噶啦。你見到側邊呢度頭先住宿嗰度望出去呢，都有呢2個山。黑沙灘呢度附近個山呢，有好多雀喺天空飛嚟飛去。呢個沙灘前面呢，有個告示牌呢，有3盞燈提示喺邊啲危險位置係唔可以入，唔好太靠近個海邊。而家係黃色，因為佢係超級大路，就唔可以落去黃色嘅地方。行落去呢個黑沙灘度望下，啲沙咧真係黑色，同埋咧離遠已經見到咧好大浪啊！呢個沙灘，成日咧喺網上邊咧或者 IG 咧見到呢個黑沙灘啲人打卡咧，係俾浪沖走咗，冇沖走咗嘅，沖跌咗咯，超級大浪。呢個沙灘嘅旁邊咧，隔離咧就係呢個令到沙灘最出名，因為呢個石全部都係一啲玄武岩石啊，六角形嘅柱體，好多人咧就喺呢度打卡噶啦。呢度個沙灘都幾多石頭，大大小小嘅石頭都有。喺冰島好多時候呢啲石都係好圓，細粒。石灘同埋沙灘，睇下呢個石灘嚟嘅，唔係沙灘，全部都係啲石仔，黑色啦、灰色啦、黑色啦。有啲瓦面咁嘅色啦嘅石頭，下面就有沙啦，所以我媽都話係沙石灘，睇下幾多人停喺嗰度打卡。我哋行近呢個玄武石嘅意思，其實佢而家有個警報咧，就係你唔可以行得咁埋個沙灘，因為有俾浪
捲走嘅人嘅，或者充電嘅人嘅，但係鏡頭所見有好多人都係企喺好近嘅位置。近啲睇就見到呢度個洞好大，其實喺冰島呢度所有嘅景觀咧都會顯示到人類係幾咁渺小。旅行就係學校旅行嚟冰島真係開心。你睇下啲浪衝上嚟，呢度啲浪基本上濕咗嗰啲沙嗰啲位咧，就係代表啲浪會衝到埋嚟嘅地方，所以其實都幾多幾大範圍就衝到上嚟。咩事啊？1、2、3，上唔到，再嚟多次啦！冇力啊！上唔到，唔想濕啊！ 1、2，我要死啦！點解會唔得啊？A few moments later. 跳啊！跳啊！跳啊！太恐怖啦！呢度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啲石咧其實都幾難擒上去，都幾高，少少畏高。仲有啲浪咧，要顧及啲浪會唔會衝咗上嚟，影相影，哇！真係上嚟啦！太黐線啦，好似越嚟越大浪啦！呢個洞咧就顯示到人類嘅渺小。好多人咧就會企上去啲石嗰度影相，或者喺呢個窿窿度，其實都影唔到啲乜嘢。但係呢邊咧就係海咯，即係唔係講笑，真係幾大浪，同埋真係會冚到上嚟。離遠呢度有個石柱添，12門徒石啲 friend，一柱擎天，有少少 curve 嘅呢條石柱，仲有好多人喺度打緊卡嘅。覺唔覺得咧？呢度有啲似啲石頭朱古力，細個食嗰啲咧，啊好似㗎。懷疑就係參考咗呢度石頭朱古力，即係呢啲啊，好薄嘅喎，佢又係唔同嘅石頭，仲有呢啲圓形啲嘅石頭，仲有呢粒啡色嘅呢個，呢粒好似啡色咁，好特別。呢度係冰島最出名嘅黑沙灘，我曾經以為呢份壯麗係會永恆，但原來大自然每一刻每一秒都喺度變緊。最近一場大風浪，呢度發生咗大規模嘅崩塌。原本以為會一直等我哋嘅風景，剎那間就碎落一地。呢一場崩塌提醒咗我，剎那嘅光輝並不代表永恆。喺大自然面前，冇嘢係必然，就算幾千年嘅累積都可以一瞬間化為烏有。世界要變嘅時候，亦從來唔會同你打招呼。既然風景會變，我哋更加要學識珍惜當下。無論係眼前呢一片已經唔再一樣嘅黑沙灘，定係生命中每一個稍縱即逝嘅瞬間，擁有嘅時候請好好感受，睇到嘅時候請用力記錄，因為最靚嘅風景永遠係而家。我哋而家前往第2個景點啊，呢度有條小路嘅，記得要喺呢邊轉入嚟啦，呢都係要俾錢喎。嗱，呢啲咧佢會影咗你嘅車牌。30呢度有嗰條爛爛地嘅泥路，你睇下幾震。咁我哋第2個景點咧就係去緊呢個 Yoda Cave 呢個地方。落咗車，第2個景點就係曾經有《星球大戰》呢套電影喺呢度拍攝過嘅呢個洞穴。佢呢個停車場呢都係要俾錢嘅，收幾多錢呢？係1000蚊嘅冰島幣。你停咗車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呢一個牌 Pay to Park， 佢話係佢 privately owned 嘅 land， 都唔係好多人嚟，哇好凍啊！呢個咩啊？睇嚟前面就係呢個洞穴，睇下幾高。
呢座山有成221米啊！呢度咧都擺咗一啲露營嘅餐台俾大家。據說咧呢座山咧本身咧係一個島嶼嚟嘅，但係去到咧冰島有人定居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已經係變咗同陸地連埋一齊噶啦。當呢個冰川融化咧，就夾雜咗呢啲沙石咧，就一齊沖咗落嚟，圍住咗呢一座山。所以而家呢一座山咧，就會連住咗個陸地噶啦。我嚟到呢個門口啦，超級大個窿啊！呢度我諗我要個人行去，你先會睇得到個窿有幾大。勁高啊！呢一個窿嗌啊！有回音。啊！哦，真係有回音啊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啊！咁少。大家記得 like subscribe super fans。我嚟到呢個洞穴星球大戰嘅拍攝場地啊！大家記得 like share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嘿，下面嘅 comment 我都會睇㗎。你哋每一個支持同埋鼓勵，會令到呢一個 channel 走得更遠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嚟返呢度呢，裡面呢就好大嘅一個洞穴啊！大到呢，估計可以搭起嚟呢，擺到10架車，應該真係可以擺到10架車。呢邊有好多人哋搭嘅石仔啦，搭到咁高，都幾多呢啲一片片嘅石嘅。而望向呢一邊呢，竟然有2棵樹喎！喺呢個洞穴裏邊呢，竟然有2棵樹喺度成長㗎。雖然冇樹，佢仲有啲木條喺度支撐住佢哋。同埋呢個洞呢，有少少滴緊水啊！你見到地下都喺度滲。揸劍係點樣揸？星球大戰。啱啱呢就入咗去呢。頭先好大拍星球大戰嗰個窿度啦，海蝕洞嗰度啦。咁咧行前少少咧，呢度咧仲有少少嘅山洞可以去望一望嘅。同埋呢個景點咧，基本上係冇乜人嚟，而家得1架、2架、3架，得3架車。而家嚟緊就係第4架車，勁空曠嘅呢度。呢度咧應該唔算係一個熱門嘅冰島景點，但係可能有啲星球大戰嘅影迷可能會想喺度打卡，咁我而家帶大家去望下前面嗰啲山窿係點先。我見到咧呢個石咧，呢個山咧，佢真係好多呢啲窿噶，可能經過呢個海風吹啦，或者海水侵蝕過啦，而形成呢一啲洞穴。哇！呢個真係幾細。裏面真係有個窿，咦？仲有個火爐添，唔通有人喺裏面煮？但你睇唔出呢度係有幾宏偉，喺上望望。哇！勁高！呢度最高呢，呢座山係221米，有一種俾大石砸住嘅感覺。去睇睇。好啦，呢個窿呢，就比起頭先嗰個呢，明顯地係矮身啲啦，同埋細個啲嘅。冇回音，仲有個火爐喺度添喎，唔知係咪啲人會 camping 呢？喺度燒下呢啲出邊呢啲草，擺喺裏邊，咁就可以生火啦。再行前少少望下先，頭先我都見到有人喺度望一望，沿住呢度哇喺呢條路有啲斜喎，呢個係上山咁滯喎。哇！冰島呢，呢度所有嘅大自然嘅景色呢，都顯示到呢人類係幾咁渺小啊！哇，有啲斜啊，唔係咁容易行，發覺。咁我就咁望，有好多大嘅石頭啦落咗嚟，真係好大塊。你鏡頭上可能唔係睇得好清楚，但係如果有個人呢行落去呢，你就會望到啦。呢條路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斜，同埋側邊你係冇嘢扶。你純粹呢度係因為人多，先至會有條人行得多，先會有條路喺度。嗱，大概我而家呢就影到係有好多石同埋有啲植被喺上邊，呢個超高空，啲石呢仲滴緊水喎，有隻烏鴉飛過。
好啦，我行到咁上下就算，因為好斜。望翻落去呢邊呢，你就見到頭先我哋去咗嗰邊呢，就係好出名嘅黑沙灘啦。見唔見到海面上面有幾嚿石啊？嗰個位就係黑沙灘，原本眼望出去嗰幾嚿石啦，就喺嗰邊。呢度呢，一望無際，全部都係呢啲黑色嘅石。而家呢，我哋前往食 lunch 餐廳嘅途中，呢個地都係好多羊咯，養咗超多羊咯。冰島嘅南面同埋北面嘅天氣真係差好遠。而家呢度仲係綠色啦，就唔可以講綠油油，都起碼你見到啲山係綠色。但係北邊嗰度呢，已經俾冰天雪地鋪蓋咗啦，仲有條瀑布仔添。呢個方向呢，就望到呢前面黑沙灘頭先對出去望嘅嗰幾條石柱，有啲似少少嘅石山。又翻返嚟呢個 city 啦。我今日呢揀呢一間餐廳，我就喺網上面見到佢評價好高，好似係呢個灘呢好出名嘅一間餐廳，所以我就想試下佢哋嘅羊扒，好似好好食啊！我要嚟呢度試羊扒。我所講嘅就係呢一間餐廳，佢係喺個山上邊斜坡嘅位置。推門入去，哇咁靚嘅！仲有呢度好出名嘅醬。餐廳呢就係上呢個樓梯就係啦。呢個就係佢哋嘅 menu 啦。我就想嗌呢個羊扒。食羊嘅話呢，有呢啲 beef burger 啦，有魚啦，有呢個我都唔係好知咩，但係呢個海鮮湯就冇咗，仲有啲沙律同埋泰國咖喱。餐廳嘅環境幾優雅。首先就嚟咗個 beef burger 啦，睇到個肉幾厚，啲薯條就唔係好多，不過都應該 OK。茄汁呢仲未到，呢度茄汁要額外俾錢。好啦，呢個羊扒嚟到啦。整體呢有2大塊，仲有啲洋葱，仲有啲薯菜喺下面。試下有冇食先。事不宜遲啦，我要食呢個羊扒啦。好厚肉㗎，你睇下個羊扒，2大嚿。試下第一啖先。咁咪佢幫我揀咗 medium， 但係我覺得個生熟程度 OK 咁樣。呢個就係 medium。同埋呢度咧 order 完之後咧，都隔咗10零分鐘先出餐。仲有啲蘿蔔仔，仲有煮咗嘅洋葱，同埋薯蓉。呢個呢，羊扒呢頭先就食完啦，不過呢，唔係我今次喺冰島之旅食過最好食嘅羊扒。我覺得最好食呢係嗰陣時喺睇嗰個巨人石雕嗰個位呢，隔離有間餐廳呢，嗰個羊扒呢好食啲。未睇嘅朋友可以睇翻嗰一集，真係好食。嗰個呢就好簡單嘅調味，就咁落啲鹽就得。呢個呢有啲汁，佢啲薯菜嗰啲都好食嘅，薯蓉啊，仲有洋葱嗰啲。不過就唔係我今次冰島羊扒之旅 No.1 嘅選擇。同埋有一集咪去咗一間酒店呢，一間酒店嘅餐廳食咗羊膝嘅嗰個呢，我就覺得係排名第3，因為羊膝呢個位可能太過肌肉啦，啲肉呢就比較實。反而上嗰2次呢，即係今次同埋上次呢，食嗰個係羊扒呢，嗰個肉質呢個口感就比較腍身啲 ，juicy 啲。佢今次又叫我揀熟度嘅，跟住我真係唔知羊扒應該食幾熟。佢就建議我食 medium， 我覺得 OK 嘅呢個熟度。如果嚟呢個小鎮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試嘅。對於頭先個 burger 呢，呢個薯條呢，冇茄汁呢，佢係收咗250蚊冰島幣。第一次遇到一間點茄汁要收錢嘅一間餐廳喺冰島，真係估唔到。就好似一個呢肥羊喺砧板上被劏嘅感覺。收咁貴啊！茄汁啫喎，食完我哋個 late lunch 咧，話說呢個 lunch 估唔到3點鐘都頗多人食噶，跟住同埋佢都幾慢，無論上菜啦、收錢啦，所有嘢都好慢。如果係一啲 peak hour 咧，即係 lunch time 去咧，我諗真係要排隊等位或者要預留多啲時間先得。咁我哋而家咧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咧，就去下一個景點啦，就係呢個彩虹瀑布。今日咁好天就要睇瀑布啦，打破睇瀑布會落雨嘅魔咒。雖然而家天有啲陰陰地，希望唔會落雨啦嚇。而家轉彎入去啦，睇呢條瀑布叫做 Skrogradefoss。呢個瀑布呢，又叫做彩虹瀑布。電影《白日
夢冒險王咧都曾經喺呢度取景嘅。落咗停車場啦，而家就嚟到彩虹瀑布嘅前面。估唔到就咁睇咧都幾壯觀。右手邊呢個位咧有少少嘅步道，可以向上行啦。上面有個少少嘅觀景台，就從上邊望落嚟呢個瀑布嘅景色。呢一個景點咧就唔俾航拍嘅，都幾斜嘅一個山坡仔。有條路咧係可以行到上去。不過呢個景點咧都頗多人。越係喺冰島嘅南面嘅景點咧，就會越多人；越北邊嘅城市咧就越少人。去咗咁多日而觀察嘅結論就係咁啦。就算係餐廳咧，呢邊嗰啲餐廳咧都幾多人，甚至可能要等。行到嚟咧，接近瀑布呢一個位咧，你就 feel 到咧瀑布啲水啊，瀑布啲水氣同埋隨住啲風咧吹埋嚟咧都有啲凍。講翻呢個瀑布咧，係高達60米嘅呢個瀑布，行上去，即係意思即係你要行上60米高嘅山，少啲體力都唔得。嚟冰島旅行，講真，哇，好勁啊！呢個流水量，我覺得呢個咧係幾好嘅一個位置啊，因為咧以往睇其他瀑布咧都係可能喺瀑布頂或者係中間嗰啲望落去。呢個你係見到瀑布水，即係佢流落嚟嗰個水平線位睇。而家就喺彩虹瀑布嘅前面啦，佢已經彈到啲水咧，瀑布嘅水咧彈到個頭咧都濕晒。如果大家頸渴嘅話，就可以買大個口去試下呢個彩虹瀑布嘅水啦。呢邊咧仲有好多人喺度片石仔啊！頭先呢度有條少少嘅河流，呢邊好彩今日好天啊！如果有大風咧，佢基本上呢度花灑咁樣，天上面降落嚟嘅花灑，我都係行近少少睇下先。超勁，成面都係水而家，鏡頭都有啲蒙。呢度先要影到好氣勢磅礴嘅樣啊！呢個真係唔俾人行去後面，有黃色落牌。呢個兩個人衝咗去瀑布啦，差唔多濕晒。好勁啊！呢個瀑布。行近少少咧，我個頭已經濕晒，一條變咗巴曲頭，仲要個鏡頭有啲毛。不過好快就會乾翻㗎啦，唔使擔心大家。咁我哋唔行上去啦，因為上邊嘅瀑布望落嚟都冇嘢睇。講翻呢一個瀑布咧嘅停車咧，係唔需要收費嘅，暫時未見到任何要俾錢嘅字眼啦，亦都冇 cam 喺出邊影住。咁我諗呢個係免費公眾嘅停車場，幾好幾好，所以都頗多遊客嚟啊！如果大家咧想試下呢個瀑布嘅威力，或者想試下瀑布嘅水，大家不妨着一身防水嘅裝束，然後行到去瀑布前面淋下呢個瀑布花灑浴，就係咁，唔使防水，冇所謂啦，防唔防水自己揀。即係越近個瀑布咧就會越凍。因為頭先停車場呢段路行過嚟咧，都唔覺得有特別凍，但去到嗰個位咧，水氣加上有啲風咧，就特別凍。大家注意保暖啊！一樣啊，有遠處仲有啲馬行咗上山添。佢淨係上面山頂呢個位，山腰至山頂呢個位，全部都係石。山腳下面咧就係綠色嘅草，又要幫啲山改名。呢個叫做石牆山，成埲石牆一樣啊！最後一個景點就係嚟到呢一個瀑布。嚟到呢個瀑布嘅停車場係要俾錢嘅，大家可以喺部機度拍啦，或者 scan 個 QR code。呢個停車場咧隔離咧就有一堆嘅廁所啦，同埋係有嘢食賣嘅，三文治、紅湯同埋啲嘢飲。呢個瀑布咧高達200英尺，個重點係咩呢？就係呢個瀑布咧，可以喺瀑布後面行啊！呢一個瀑布咧，先至可以喺後面行嘅。見唔見到一長長嘅人龍啊？喺前面排隊，就係行入去瀑布後面啦。已經日落緊啦，好多人睇喎呢條瀑布。果然係南部嗰啲景點都比較多人。呢個瀑布咧就冇頭先個瀑布咧氣勢咁勁，但係咧勝在有個賣點咧，就可以喺呢度行過去瀑布嘅後面，呢個就係個瀑布嘅賣點啦。我而家準備要行過呢個瀑布後面，等啦，記得由右邊入去啦，然後咧左邊咧就會行翻出嚟噶啦。大家都係咁樣呢一個 circus 咁樣行嘅。
戴翻頂帽先，都擔心呢個瀑布。越近瀑布呢，啲水氣越勁。呢個瀑布呢會打燈嘅，又係粉紅色燈。呢度有嚿石呢，就俾人企喺瀑布下面。不過喺瀑布面前影相呢，都已經成面都係水啊！我而家準備入去啦，而家準備呢，就穿過呢個瀑布啦。喺冰島呢一條路先至可以睇到喺瀑布後面太邊啦！呢條瀑布嘅水源呢，係嚟自火山嘅一個冰川，咁所以冰河，所以其實啲水呢都有啲凍。同埋呢度呢，你上完之後仲要行落去咯。瀑布呢，加上啲水呢，其實好濕，所以個地下呢，大家小心啲。我都係安全行翻條路線。而家我真係身處瀑布嘅後面啊，正後方，水簾洞一樣。喺濕嗰度就好型啊！呢個瀑布雖然我本身睇佢好似唔係好勁咁樣，但係原來喺後面望呢都幾氣勢磅礴。再加上而家出邊個天呢，有少少嘅落霞，更加靚。呢度呢，沿途呢都係呢啲石同埋泥嘅。所以大家小心啲。條小路你可以行去瀑布嘅前面，但係實在太勁啦！我真係唔想行落去。唔係講笑，呢個瀑布唔簡單，太睇小佢。反而佢有得喺下面行呢，哇！落雨咁樣啦，太誇張啦！落咗一場雨，啱啱嗰一秒，我見唔見到啊？暴雨。上返車再講先。而家佢同我型唔型啊？花曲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就嚟咗呢一間 supermarket， 7點就收啦。佢每一個攤嘅 supermarket 咧，收工時間都唔同，大家可以注意下。佢型超市都有賣聖誕裝備，當然唔少得南瓜，佢就揸住農夫車，好有心思喎！發覺呢間超市，呢度有蜘蛛網添，呢度仲有個地瓜仁。冰島其中一個料理就係羊頭肉啊！瓜羊頭，賣羊頭肉，太恐怖啦！放翻低唔該。就快翻到去我哋今晚嘅住宿啦。因為1號公路呢，一直沿岸都睇到，今晚都睇到極光。而家前面呢度呢，好光嘅一個城市呢，就係首都雷克雅未克林。嚟到最後2晚喺呢個首都雷克雅未克嘅住宿開箱啦！好，咁而家就公開今晚同埋聽晚嘅住宿，總共會喺呢一度呢住2晚嘅，一齊睇下啦！一入到嚟門口呢，左手邊就係個 toilet， 呢度有個淋浴間啦，係有 shampoo 同埋沐浴露嘅大帽護髮素，呢個下邊就有個風筒啦，呢個櫃拉落嚟嘅梳化床，轉過嚟呢邊呢，就有個小小嘅 open kitchen 啊！有啲咩呢？有焗爐，呢一間係有焗爐嘅，仲有電磁爐啦2個。但係咧好可惜嘅係冇洗碗機呢度，有雪櫃，呢度呢有電熱水煲嘅。鏡頭嘅呢一邊呢就有部電視機啦，電視機前面呢有個小小嘅餐台，呢個餐台呢其實頗細，你諗下擺晒啲嘢呢已經。呢邊呢就仲有個露台嘅。出去望下，雖然係一個城市嘅景，推出去。話說呢個apartment呢嘅車場呢係 free parking 嘅，就係泊晒喺下邊呢度啦。但係呢度啲車呢泊晒呢，咁我哋就泊咗嗰邊。以上嘅片段就係呢2晚嘅雷克雅未克首都嘅住宿開箱啦。大家又覺得呢個喺首都呢度呢一間住宿 apartment 點樣呢？因為我哋本身呢頭嗰1-2日呢係住 hotel 嘅，
咁佢 parking 咧都係有得泊嘅，但係就唔係好近市區啦。呢一個位咧，呢一間 apartment 咧就比較近一啲景點嘅，同埋咧重點係佢可以 free parking，咁你泊架車喺度啦，唔使俾錢。如果唔係佢去首都咧，好多地方咧都要收翻個 parking fee 嘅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今日頭先喺超級市場買嘅嘢啦。首先今晚嘅晚餐買咗呢個 ribs， 另外仲買咗一啲急凍嘅蝦，諗住加落呢個龍蝦湯。龍蝦湯呢個已經係 encore 啦，係幾好飲嘅。但係咧呢一兜嘢咧煲出嚟咧，起碼有3碗嘅份量。仲有呢個甜品咧就係 tiramisu。另外就見到呢個特別嘢啦。平時咪淨係薯格啊、薯角啊、薯條啊，同埋攣嘅薯條我哋都買過。今次呢個咧就見到係 pepper， 係落咗胡椒嘅，仲切到一片片咁樣，好似薯片咁樣嘅薯仔，都係攞嚟焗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尋日試咗呢一個版本嘅正常版本啦，呢個橙味汽水冰島出嘅，呢一個就係無糖嘅，今日再試埋佢睇下有咩分別。同埋買咗呢個3粒嘅咖喱，仲有呢，就係呢個 fresh 嘅 spaghetti 啊。尋日呢，試另一款呢，就係粗身啲，今日呢，就試下幼啲嘅，就要準備開始黑白大廚啦。一陣煮完飯再講啦。今晚嘅晚餐已經完成咗啦。首先有呢個龍蝦湯，配裡面有啲蝦嘅。另外呢度有個 ribs 啦，同埋焗呢啲扭扭薯條。仲有就係想試呢個黑椒嘅薯片咁嘅薯塊。再跟住呢一邊就有我嘅甜品啦。今晚我將會試 blueberry 嘅呢個 yogurt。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可以撳埋個小鐘仔，我一有新片嘅話，你哋就可以知道噶啦。拜拜。